喂，你睇我老闆諗嘢好高好遠㗎。咁咪好咯。吓，但係佢啲嘢唔落地㗎喎。公司階級觀念重，我緊支持噶啦，有咩問題啊？唉，究竟職場有冇一套生存之道㗎？你同我係咪有份製造職場壞領袖啊？連結華人、本地、教會、NGO 領袖，從遠到近，由上到下，拆解壞領袖現象嘅背後因由，再思職場文化。論盡壞領袖。大家好，我係 Carol， 我歡迎大家嚟到新一輯嘅領袖系列節目叫做論盡壞領袖。我哋今日嘅題目主要係講思想狹窄。每一集都有領導力培訓學院嘅院長呂慶雄博士，都會同我哋一齊分析深入去探究呢個課題嘅。今日我哋請嚟嘅嘉賓係十大傑青，係教會界嘅 KOL。不如都請呂 Sir 你可以講下你近排有啲咩搞作啊？哇，十大傑青就係嘅，但係 KOL 就唔講得啦。咁做咩呢？咁其實我而家喺溫哥華就係一間教會度牧養啦。咁雖然呢，我個 title 係堂主任，但係咧其實實際咧我係一個 part time 嚟嘅啫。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咦，你 part time 做堂主任得嘅咩？咁我而家展示俾佢睇係得嘅。有啲人就話：牧會可以 part time 嘅咩？咁我話薪水就可以 part time， 但係牧者就係 full time。咁佢就話：咁啊得嘅咩？咁我的確咧就而家一路教導啲弟兄姊妹咧，令到佢哋嘅思想咧完全係唔係咁狹窄啦。即係佢哋會知道就係話，而家呢個堂主任係 part time 嘅薪水，但係咧亦都係會去電台做啦，又會接受你哋嘅訪問啦，又會出書啦，又會同啲商業機構一齊去做講座啦。咁即係我哋而家成日好興嗰啲 slash 啦，係咪？咁所以咧係好開心嘅。而家咧就喺溫哥華，其實同香港同其實世界唔同嘅地方咧，都係做緊唔同嘅侍奉。不過你可以話咧，我主要就係牧會啦，喺溫哥華。想聽下咧，你咁多關係裏邊咧，又同唔同嘅機構合作啦，喺你嘅處境裏邊啦，工作關係其實都會面對住一啲嘅張力噶嗬。唔知你嘅經驗裏邊有冇遇過一啲壞領袖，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嘅？首先，因為之前我喺八神就讀咗教牧學博士啦，咁所以做咗你師弟啦，亦都做咗阿呂慶雄博士嘅學生啦。咁我就係研究咧係教會轉化。咁所以咧，我就要走勻香港、九龍、新界、溫哥華、本拿比、列治文，咁咧就同唔同嘅牧者去傾偈，同唔同嘅信徒，特別係離開咗教會嘅信徒去傾偈。點解有啲教會轉化到，但係有啲轉化唔到？咁我就發現咧，原來兩種嘅角色咧，都係有佢哋嘅狹窄，係令到間教會轉化唔到。一種就係話執事個思想比較狹窄，以致到佢嘅傳道人、佢嘅牧者發揮唔到；另一種就係牧者嘅思想狹窄，以致到佢就好 limit 咗個執事應該係點，或者調轉嚟講就係話，大家都當大家係一個下屬，執事當牧者係下屬，即係佢當自己老細。但係另外都會聽到啲執事講就係話，覺得牧者當佢哋係下屬，以致到佢要求嗰啲嘅情況咧，係啲執事接受唔到嘅。咁譬如其中我先舉一啲例子啦。咁譬如話執事係狹窄嘅時候，咁變咗佢會令到傳道人發揮唔到。譬如個狹窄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佢哋一路覺得嗰種習慣咗嘅框架咧，佢哋轉唔到。轉唔到意思係咩咧？譬如我聽過一啲嘅講法，譬如話我哋每個禮拜，譬如有崇拜啦，崇拜可能有程序表啦。程序表即係牽涉中間有程序啦，咁譬如話一般講道之前就會係讀經嘅，咁佢哋可能叫做同誦經文咁啦，一齊讀咁樣。好啦，咁有間教會咧就係咧佢可能10幾20年咁樣，都係咧讀嗰段經文就係講道嗰段經文，咁佢哋會習慣咗好似一個 prefill， 讀完嗰段經文跟住牧者咧就講啦，咁結果咧有個牧者咧咁佢咧就有一次就同呢個執事會提出，佢話可唔可以個同誦經文同個講道經文
唔係掛鈎嘅咧？咁因為咧個傳道人都話，其實咧有唔同嘅宗派咧，佢哋有時啲做法就係話全年已經定咗嗰啲嘅經文噶啦，咁而讀嗰個經文咧同個講道嘅經文可以唔同嘅。咁點解嗰個傳道人要咁樣爭取咧？就係因為佢當一路去預備講道嘅時候，譬如話佢嗰個禮拜見到啲唔同嘅人，遇到啲唔同嘅事，咁佢真係有感動，覺得啊，不如我轉另一段經文，咁更貼切我哋而家嘅會友嘅情況。因為可能你3個禮拜交俾教會嗰段經文，同你而家今個禮拜想講嘅唔同。好啦，咁佢咪咁樣提出咯，咁點知最後翻到嚟咧，就係執事話唔得咁樣。咁點解唔得咧？咁佢話因為咧，我哋習慣咗。嗱，就係呢個習慣。其實兩個聖經都冇講話特別嘅程序，即係起碼同聖經係唔係不符嘅咁。咁但係當習慣咗之後，咁佢就問個傳道人，咁點解你要咁做？佢就講咗我頭先講嗰啲啦，就因為咧乜，因為聖靈嘅感動，所以想改啦咁樣。啊，可能嗰個傳道人講到咁樣，一個牧者話聖靈感動想改，應該會得啦咁。點知佢都話唔會有咁多聖靈感動啫。嗱，咁呢個狹窄到一個點就係話，第一，你可能冇乜聖靈感動，我哋唔知道。但係你會狹窄到就係你冇，人哋都唔會有咁多。咁所以呢個即係久而久之，可能佢就會覺得，哎呀，我再提出都冇用啦。同埋呢個架構就會代表到就係話，個牧者其實根本唔係領袖，佢所謂都要請示嗰班嘅執事，而嗰班嘅執事就決定咗。所以當有啲教嘅弟兄姊妹睇到好多類似呢啲 cases 嘅時候，佢都話：喂，個牧者唔係上帝差派嚟去帶領佢哋嘅咩？咁點解會？即係佢哋講個聽好笑嘅，嗰啲平信徒就話：佢話應該牧者同上帝近啲噶嘛，我哋冇咁近噶嘛，咁我哋應該聽佢帶領。嗱，另一個狹窄就係呢個都唔係狹窄，可能係自相矛盾。就係你可以話個傳道人：喂，你都唔係帶領緊教會嘅，佢真係會咁講。但係問題係，喂，你都唔俾我帶領，我點帶領間教會咧？咁樣，咁呢個可能都係引申出另一個問題，就係話，當咁樣嘅時候，師姐你嗰次講就話佢哋又缺乏信心咯。即係佢哋可能對呢個傳道人就係話：哇，我哋一班執事放手俾你搞，唔知你搞啲乜出嚟。咁所以最後我都知道，可能嗰個傳道人都離開咗嗰間教會啦。咁呢個係一個悲劇嚟嘅。咁啊，呂博士，我哋點樣解讀下呢個悲劇咧？其實我少少回應一樣啦。咁教會作為一個嘅組織嘅角度嚟到睇啦，因為即係教會係屬靈嘅群體，呢個當然啦，即係呢個係教會觀嘅問題。咁啊，屬靈嘅群體可以好闊噶嘛。咁如果作為一個組織嘅時候，我哋通常叫堂會啦。上一代咧就會覺得教會係神聖嘅咁樣，我哋討論呢啲領導與管理嘅嘢咧，其實係世俗嘅咁。呢個神聖嘅群體咧就唔應該有世俗嘅學問喺裏邊。既然係神聖嘅話咧，神會做晒所有嘢嘅，人係唔使做任何嘢嘅咁。咁結果咧就係教會出現嘅現象咧，作為一個組織咧就係甚少啦，特別係而家呢一代啦。咁當然處境有啲唔同嘅，就係譬如 say 有啲喺即係比較缺乏基督教信仰價值又或者資源咁樣嘅社會嘅環境咧，咁教會當然會有啲所謂教義上嘅問題啦。而我哋喺呢啲發達嘅城市同埋開放嘅地區裏邊咧，教會通常出現嘅問題就唔係教義嘅問題，係管理與領導嘅問題，又或者再 down to earth 一啲就係人際關係嘅問題。咁頭先呂 Sir 分享到嗰個嘅情況咧，我就用2個字嚟形容教會，小心啲講嚇。咁因為有啲教會係管理得幾好嘅，咁但係有啲咧就係有呢2個字會出現。第一個就係 weak， 第二個就係 mixed。weak 咧就係好多嘢冇好清楚 define， 所以到底邊個係領袖，個權責喺邊度？堂主任個權力去到邊度？乜嘢先需要去請示？乜嘢先係需要係可以自主決定咁？咁呢個含混嘅程度咧，就係同一件事唔同嘅時間咧都有唔同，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呢個就係 mix， 即係同一個情況。喂，頭先呂 Sir 講傳道人唔係應該教會嘅咩？咁樣，跟住另一啲人就可能會話，傳道人點解淨係喺教會啊？即係你要傳福音，又要牧養，又要探訪弟兄姊妹，點解你成日翻嚟啊？咁樣，咁所以就算係做決定都好啦，你即係個講道經文嘅決定都好咧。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傳道人話事啦，傳道人個頭有個光環咁啊，神聖啲噶嘛，同神近啲噶嘛，咁有啲就係覺得唔得咁，即係我哋個傳統唔係咁咁。
咁呢度亦都牽涉另一樣嘢，呢種嘅 mix 咧係大家嘅經驗都係 mix 嘅，即係唔單止譬如 say 我哋有時講道啦，去面對嘅會眾咧，其實係乜人都有噶嘛，咩年紀都有啦，咩階層都有啦，今日甚至乎有啲地方會講咩政治立場都會有啦，咁你總係會，如果你真係睇人嘅話咧，你順得哥情就失嫂意，咁啊總會有唔同嘅意見，點樣處理呢種嘅 mix 咧就係一件事。Weak 咧就相對嚟講簡單，但係唔容易嘅，係簡單啫。你 make clear 咪得，你讓佢能夠脫離嗰種嘅含混，清楚咪得咯咁樣。但係清楚得嚟，頭先嘅 mix 咧就係講緊根本唔同人嘅清楚嘅意思都唔同，所以呢一種嘅現象咧，其實咧喺越係歷史長嘅嗱，無論啲人數多定少，歷史越長嘅堂會咧係越更加係難處理嘅。咁因為譬如有啲第4代信徒喺度，第3代信徒喺度咁，有啲咧啱啱翻嚟教會嘅，咁啊有啲係呢一代嘅年輕人，有啲好乖嘅，從小喺教會一齊成長嘅年輕人。你想象下，就算係同一個年紀啊，佢可能嘅期望啊同埋睇法都唔同。咁所以咧，越係歷史內嘅堂會咧，面對呢種嘅情況咧，係越係複雜嘅。咁所以即係你問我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大家咧所提嘅意見咧，即係我哋正學有個概念啦，叫有個 model 啦，叫 situational 嘅 model， 即係講緊即係情景領導嚇，就係講緊你唔同嘅處境，你有唔同嘅應對啊，唔同嘅領導風格。但係教會嘅複雜咧，就係你同一個時間都可以變成唔同嘅處境，或者同一個人唔同嘅時間咧都有唔同嘅處境。即係同一個人，因為個問題就係第一，可能係佢嗰陣時嘅經驗啊，佢遇到嘅人同埋事，所以帶嚟咗唔同嘅 expectation。第二就係可能佢人生唔同嘅階段，譬如話我年少嘅時候，梗係好投入教會啦，梗係好多嘅要求啦，咁啊好多嘢想做啦咁樣。去到我即係所以亦都提教會啊，好積極參與啦。去到已經建立家庭啊，有小朋友，我呢個階段嘅時候，我好多嘢我做唔到，因為我嗰個嘅生活壓力啊、工作壓力啊，呢啲階段通常係唔係創業咧，就係夾喺中間嘅中層管理嘅。咁又有小朋友、有家庭等等。佢就會同阿牧者，其實咧之前同佢講好多事工嘅嘢。結婚之前，結婚之後咧，繼續同佢講事工嘅時候咧，阿信徒咧就會話：阿牧師，你可唔可以話一次唔好同我講事工，你關心下我啊咁樣。咁所以嗰個 mix and weak 嘅 weak and mix 咧，其實就帶嚟咧我哋喺牧養上邊或者教會處境裏邊嗰個領導嘅複雜啊。仲有就係你可能覺得嗰個執事好多嘅管理，但係嗰個執事或者嗰個教會幹事又覺得你咧作為堂主任、作為牧師咧，係好冇彈性嘅，係咪有咁樣嘅經驗啊？女士聽過啦，冇話你嘅經驗咧，有冇聽過咁嘅情況啊？即係佢哋會覺得就係信徒又會覺得，或者執事啦，即係今次執事就對牧者好冇彈性，即係覺得佢或者話，其實頭先你講嗰個位咧，我一路都覺得提得好好，就係話嗰個角色或者係個身份定義得唔清楚，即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執事就係信徒嘅代表，信徒嘅代表就好似要監察嗰個牧者，而監察嘅時候變咗可能慢慢就去當自己老闆，嗰個只係下屬。咁而另一方面就係另一個極端，就係我都聽過啲 cases， 就係牧者當咗自己係老闆，而下邊嘅信徒就係要好順服，而如果你係執事嘅話，你係幫我嘅，所以變咗咧，你就好似當咗啲執事係下屬咁嚟到去到要求，譬如話有新朋友嚟咁個牧師就會話叫啲執事去打電話，咁然之後咧就叫佢哋去聯絡嗰啲新朋友，咁啊叫佢哋下次嚟咁。咁啲執事就會覺得點解唔係你做，係我哋做咧？咁變咗呢啲一方面咧，另外有啲可能難啃啲嘅會友，咁個牧者又會叫啲執事嚟到去同佢講喎。咁啊難啃嗰啲，佢又同我反映翻咗啦。難啃嗰啲又叫我哋講啊，講牧師嗱。好啦，到最後嗰個執事決定咗唔做添，直情就係咩咧？就係話佢話有一次咁啊，又係有啲新朋友咁啊，個牧者又跟進咗一大輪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唔知邊個同啲執事啊嗰啲反映翻話阿牧師好唔開心喎，因為咧佢跟進得好好，嗰個人咧就走咗啦咁樣。咁而阿芝咧好似覺得佢哋啲執事咧幫唔到佢哋啦咁樣。
咁但係點知結果咧，某一天係某一次，咁就有人咧就喺商場就遇到嗰個離開咗嗰個人。咁然之後嗰個人，咁有信徒即刻關心佢啦。哎呀，嗰陣時你做咩嚟得好地地走咗啊？咁樣，跟住話，哇！你哋個牧師啊，好變態啊！都唔知你點樣講嘅，點樣做牧師啊？嗱，咁跟住嗰個人即刻即係嗰個前執事啦，你可以話即刻打下突嚇，乜唔係一路我哋收到個圖畫係其他人有問題咩？原來而家突然間變咗係個牧師有問題咩？如果佢哋再考證，點原來真係嗰個牧師出現問題，而嗰個牧師出現問題，佢哋覺得更加 make sense 嘅。牧師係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嘅，即係又唔係好識去同人講嘢嘅咁。咁譬如某間教會，咁啊你知道而家即係可能北美啦特別，咁啊年青人同牧者咧，可能好多時都係即係有唔同睇法。好似頭先呂博士咁講，即係年青人有年青人嘅睇法。年青人就覺得你唔聽我講嘢啊，我哋嘅聲音冇被尊重，咁有個牧者覺得自己好高啊，好大權咁結果有啲年青人走咗啦咁你仲有年青人同佢反映嘅時候咧，咁竟然間佢就話仲有其他人聽到嘅，跟住佢話咁你哋又幾時走啊？即係佢唔係問有咩可以方法我哋傾掂佢一齊留低啊，咁而係話你哋幾時走啊？咁呢個就係同佢個人性格嘅設定係好吻合噶。咁原來有啲牧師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又係另一個極端，都係好似頭先呂博士咁講話擺位，即係唔知係咪清楚得滯定係好唔清楚。咁所以又要你去解讀一下。聽眾咧，可能喺你嘅處境裏邊都諗下會唔會有啲咁樣嘅狀況啦，有啲咁嘅現象出現，又或者喺你嘅堂會裏邊都係有幾代人有唔同嘅傳統，有唔同嘅程序喺裏邊。嘉賓所分享嘅如有雷同，實屬不幸，都歡迎大家入座。都想聽下Otto 咧，同我哋一齊拆解下呢啲現象，我哋有啲咩生存之道咧？我首先就覺得咧，所有嘅組織啊，包括咗堂會都好啦，有制度係應該嘅。嗱，而家好多問題都係出現咗喺嗰個制度到底有幾大彈性，或者係幾 rigid， 又或者我哋正面講係幾有效率咁樣嚇。咁個制度其實我哋搞清楚咧，任何組織都好啦，個制度架構其實係 serve 人去完成佢個 mission。嗱，呢句説話好緊要嘅，即係任何嘅制度、組織架構，或者你有啲教會咧係講緊幾寸後或者幾尺後嘅行政手冊咁樣，我哋要搞清楚佢係 serve 人去實踐即係嗰個 mission。即係如果教會處境咪就係實踐神俾我哋嗰個嘅使命咯咁樣。咁所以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要不時去 review 嘅，因為制度架構呢啲咧其實係時代嘅產物。即係我哋呢個時代見到有一個問題，咪補充一樣嘢咯咁樣。譬如話8號風球咁樣，咁開始有人討論啦咁樣。因為過咗疫情之後咧，8號風球咧就係到底我使唔使做嘢咧咁。嗱，以往咧其實即係個定義咧就係講緊你要安全咯，所以因為我哋要返 office， 咁所以我哋期望8號風球咧就可以放假啦咁樣，因為唔使返 office。係因為疫情開始出現咗咧，我哋 work from home 呢個產物。咁呢件事咧就開始變成8號風球咧就唔係唔使翻工，唔使做嘢係要，不過你唔使翻 office 啫。咁咧你係 work from home 嘅咁樣。咁嗱咁樣咧，如果你嘅員工手冊裏邊咧寫住8號風球幾點掛幾點落，你就需要翻 office 或者唔使翻 office。咁呢個寫法咧已經落後啦。咁呢個嘅 system 呢個嘅制度咧係需要被修訂啦。咁你仲講緊，其實我 work from home 噶咯，已經咁我就仲要幾點鐘落波，我就要即刻撲翻 office。你知香港人好中意翻工噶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如果 work from home 嘅話咧，咁係咪呢度要修訂下邊啲嘅員工或者層級嘅係可以唔使翻嚟咧？咁樣咁呢個咪叫做 serve 人去完成使命嘅方式咯。咁喺教會嘅情況，譬如 say 使唔使翻 office report duty？一個禮拜係咪要翻44個鐘？咁我哋要睇翻，其實佢要 achieve 啲乜嘢，又或者咧佢個工種係做啲乜嘢？你話教會幹事咁，當然可能係大部分情況都要嘅。你話而家啲教會有啲叫做傳道幹事，咁啊兩睇啦。因為有啲傳道幹事咧，其實佢嘅工作係需要經常出外嘅，譬如西教會有老人家嘅探訪，或者有社區嘅一啲活動。咁你點樣計數咧？咁樣咁傳道人更加添啦。咁所以呢啲嘅define 咧，即係去定義清楚咧，
其實係重要。咁但係我哋好緊記一樣嘢咧，就係呢啲嘅定義咧，可能你寫一個行政手冊、寫啲咩手冊嘅裏邊係會改嘅，係需要改嘅，按照住甚至乎按照住唔同嘅年代嘅組合咧，可以去改嘅。譬如話，如果間教會去到而家都好多啦，比較年紀大嘅弟兄姊妹多咗，退休人士多咗，其實佢哋可以參與更多嘅教會服侍嘅時候，有啲嘢係要加翻落去咯。作為譬如而家好多講 Me Too 啊嘛，係咪？呢啲咪要修訂翻咯。譬如話牧者，你對於門徒訓練或者一對一嘅栽培，可能我哋嘅手冊就要增加一項啦，就唔可以 cross gender， 唔可以唔同性別嘅共處一室啦咁樣。咁呢啲係隨住時代嘅唔同嚟改啦。咁所以我哋點樣保持個制度，令到佢係有效嘅運作而不僵化咧？咁樣呢個其實我哋都需要有啲人咧係睇得仔細啲，有人性化地睇得仔細啲。咁呢個咧亦都相對嚟講係叫乜嘢咧？係講緊咧其實就係頭先我哋稍稍提過咧，係性格嘅問題。有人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行為啊、判斷啊、同人相處啊咁等等，有兩個好重要嘅因素影響我哋嘅，一個就係經驗，一個就係性格。經驗就係講緊我過去賴以成功嘅經驗啊，又或者我過去即係有啲人會咁講嘢噶嘛，以前都係咁做噶啦咁樣，所以就講緊你都改咯咁啊，又或者我不嬲都係咁噶啦，咁你會要求我改咯，咁即係呢種咁嘅情況。如果係性格嘅話咧，即係彈性與否咧，其實即係如果我用 MBTI 即係16種性格分析工具嚟到去睇咧，其實係講緊有啲咧係非常之 intuitive 嘅，即係意思係佢係好直觀，佢哋會需要多啲彈性，佢哋接收同埋處理資訊係比較抽象嘅。咁啊，再加埋係好 perceiving 嘅性格嘅時候咧，我哋叫 P 啊 NP 呢一類型咧，就係極需要彈性嘅，因為佢哋覺得我哋等下先啦，有啲嘢最後先決定都得嘅咁樣。咁但係相反咧就係 SJ 咧，就係 sensing 啊同埋 judging。sensing 就係講緊我要 step by step 咁做嘢嘅。如果冇咗個程序嘅話咧，我好不安嘅。咁好 judging 嗰啲係好快脆、好準確嘅做判斷，時間上係好敏感嘅。咁所以之前阿女 Sir 提到嗰啲嘅講道經文啊，當然經文可以改咁，可能就係呢種 SJ 嘅人咧，佢哋覺得係定咗係咁就咁，唔可以改。但係你本人可能係偏向MP 嘅，可能咧唔一定係。事實上有啲教會亦都會有咁樣嘅情況，譬如我自己都係信義中嘅教會啦，係我哋有3代經題嘅。咁你講道經文可以唔跟嘅，通常咧講道之前係讀福音題嘅，你又唔一定要去係講福音題嘅，即係你可以講翻前面先知書啊，或者係點樣。咁所以有制度底下點樣有彈性咧？咁因為制度其實另一樣就係 serve 更大嘅群體，因為你講緊嗰個穩定性咧，其實你人越多咧，其複雜咧。頭先我講 mix and weak 咧，咁其實就係需要咧有個制度嚟到去讓大家可以活得更好。但係如果你得10零人或者20-30人一個小群體，其實好多嘢係好關係式咧，就已經解決到，根本唔需要太多嘅 definition。仲有一個咧就係你嘅，如果講教會嘅話咧，頭先提到嗰個傳道人到底係老闆、係領袖定係勞工咁樣，其實咧都同個教會傳統有關嘅，個教會體制有關嘅。譬如我中意舉一個極端嘅例子，就係邊個做執事會主席啊？宣道會嘅呢就係牧者做執事會主席嘅，堂主任做執事會主席嘅。但係浸信會其實佢係會有制嘅，咁按立嘅長老係最大嘅，其實係咁。而嚴格嚟講咧，個牧者其實係 contract staff 嚟嘅啫。但係個分別係，即係如果你係呢間堂會嘅 founder 嘅話咧，你德高望重，冇人會喐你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外來嘅人咧，咁就好難講啦。咁所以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如果你喺呢個嘅宣道會嘅傳統，我舉例啫吓，宣道會嘅傳統，你係話事嗰個執事會信徒領袖最多係副主席嘅啫。咁你突然你轉咗去浸信會背景嘅教會，又或者個調翻轉個會友喺唔同嘅傳統過嚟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個衝突啦。到底邊個作最後決定咧？一個就話唔係傳道人嘅咩咁樣，另一個就話唔係執事嘅咩？喺佢哋嘅經驗背景裏邊咧，佢哋都啱嘅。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就係
即係譬如新生嘅群體，譬如話咧有啲移民所組成嘅教會咧，近年好多啦，我都探訪過一啲，佢哋出現嘅 conflict 就喺呢一度啦。即係講緊我帶住我個背景、我嘅經驗、期望嚟到呢個群體嘅時候咧，我就用咁嘅角度嚟到衡量你應唔應該留喺 office 咧？你應唔應該離開 office 出去多啲做人嘅工作咧？咁原來咧，我哋背後有好多 assumption 喺呢啲背後咧，我哋未曾解決清楚嘅時候咧，我哋就用咗自己 assumption 嚟到去評價對方。咁所以呢度係講緊我哋要彼此認識啦，係咪？咁我哋大家嚟到嘅時候，有啲教會就你可以覺得佢好 rigid， 但係某種嘅保護嚟嘅。譬如某個教會咧，其實即係講多兩句大家知嘅啦，不過唔開名啦。即係你要加入呢間教會唔容易嘅，即係你要去聚會係可以嘅，但係你要喺嗰度受洗咧，成為會友咧，其實你又要參加佢嘅小組啊、咩班啊等等，有一啲 criteria 要定嘅，因為大教會啊嘛。咁佢就係需要大多數人有一個穩定嘅環境咧，大家 feel 到嗰種安全感，舒適，咁咧就大家相處好啦咁樣。呢個係個前提。咁所以咧，你要加入呢個教會，原來你要認識佢好多嘅設定，佢好多嘅前設，佢好多嘅制度。咁咧你就唔會走入嚟咧就提出一啲佢教會傳統冇嘅嘢咁。好認同啊 Otto 所講，特別好中意咧你講有人性化。喺制度上面咧，好多時都要去隨住唔同嘅時代啦，有好多以往適合嘅條例以往適合嘅一啲嘅指引咧，其實可能都需要去就住而家人性化地去有啲嘅更改，以致大家能夠生活得好啲啊！不過好多時咧，即係喺我自己喺職場裏邊遇到咧，領袖咧好願意去改，咁但係咧都會有好多可能係唔同嘅傳統經驗啦，或者自己成功嘅經驗咧，未必會接受一啲新嘅意見嘅。都會影響到最後整個嘅文化能夠改到啦，實現到啦咁。我都想聽下 Matthew 啦，喺你嘅處境裏邊咧，容唔容易去提出呢啲要改變嘅意見啊，或者係去接納啊，甚至乎呢啲話可能都會牽涉到，無論係執事啦，無論係牧者啦，唔同嘅階層裏邊咧，可能都會有一啲嘅被管理，有啲唔係好舒服嘅位咧。我諗我提出。即係話而家牧會啦，咁其實頭先我引言嘅時候，我都話我有好多新嘅思維擺咗落去俾我啲弟兄姊妹。咁其中一樣咧，就係開頭佢哋聽嘅時候都覺得有啲唔舒服，因為而家我哋好多新朋友啊嘛。即係我間教會喺1年幾前得18個人嘅啫嚇，咁但係而家咧呢幾個禮拜都差唔多100人100幾咁，咁啊多咗好多新朋友。咁好多新朋友嘅時候，因為佢哋同我講啦，我好中意頭先Otto 講，佢話其實我哋要去 serve 人，我哋有個 mission， 即係佢個 mission 係做咩咧？咁當我一去到呢間新教會嘅時候，我問佢哋最想係乜嘢，佢就話我哋而家啲人走晒啦，得翻18個人，我哋唔知點解我哋一路留唔到人嘅，過去嗰幾十年都唔係好多時留到人，咁而家留得剩翻18個，得2-3個未退休嘅啫。咁然之後我話好，咁即係要凝聚啦。咁同埋佢話要傳承，嗱好多時我哋識講嘅，邊間教會都識講傳承，邊間教會都識話我哋要有下一代嘅。咁但係你做出嚟嘅嘢，俾唔俾啲後生覺得你係聽佢講嘢咧？咁所以我就話傳承同埋凝聚就係我嚟要做呢兩樣嘢啦。咁當呢段時候亦都好多新朋友嚟啦。咁喺上年9月，咁就有一個新朋友嚟，我去接機嘅。咁我接咗機之後咧，咁佢第一個禮拜就嚟咗我哋教會咧。咁我就你做啲咩㗎？咁佢話我係做教學助理嘅。我話咦，教學助理咁即係對 PowerPoint 好熟悉㗎咯。咁我話咁啦，下個禮拜開始你幫我撳 PowerPoint 啦。咁樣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第一，我哋冇乜人侍奉；第二，我想俾佢有啲歸屬感，因為將心比己，一個新嘅人未信添喎，仲要咁你掟佢喺個崇拜嗰度坐。咁你會傳統教會可能要坐，我就話你不如下個禮拜幫手啦。咁我有幾個執事即刻話佢未信嘅，但係咁樣有其中一個執事，佢就話咁未信都可以學習侍奉。哇！嗱呢啲執事真係好啦，好嘅領袖啦。佢比你更激進啊！佢係啊，即係佢識啲我都諗唔到呢個 term 喎，學習侍奉。佢話信唔信都要學習侍奉啦咁樣。咁啊好好喎，咁啊跟住真係一路做，咁做嘅時候，哇佢好投入，有一個禮拜佢個禮拜都有人車㗎，
因為佢住得遠，佢搭翻嚟要個幾鐘，要轉2程車。但係嗰一日車佢個執事翻唔到嚟，我已經俾咗落台階佢啦。我話嗱，年青人唔緊要噶，今日冇人車你，咁你今個禮拜可以唔翻嚟都得嘅。我話結果11點鐘崇拜，我9點7翻到去，佢9點8已經同另一個年青人自己行樓梯上嚟。哇！我嗰個幾感動，即係一個後生仔轉2程車個幾鐘，未信耶穌都翻嚟要去做翻佢嗰個安慰。感恩就係喺復活節假嘅第2日嗰晚，有個導師同佢傾偈傾信仰，佢最後決咗志信咗耶穌。一路睇住佢呢個過程，佢就帶咗另一個 family 翻嚟，佢已經係絞盡腦汁點樣去邀請嗰對夫婦翻嚟。佢喺度諗，佢就女傳道可唔可以俾我嗰個禮拜彈吉他啊？我可以同佢講話，我彈吉他邀請佢嚟睇咁。咁佢做咗一個好美麗嘅展示。同埋另外就係話有個信徒，我哋嗰陣時冇敬拜隊，得1隊半隊，好多時播 YouTube， 我就喺個家事分享，我話你哋邊個翻教會係翻星期6嘅？咁你星期日就得閒，你嚟幫我帶一次敬拜。結果2個鐘頭後，我就收到個電郵，佢話我哋咧都識一啲音樂嘅，我哋可能可以幫手。咁啊，梗係即刻約佢見面啦。咁點知我知道咧？原來佢係做 music therapy 嘅，哇！咁啊，即係好有能力啦。咁但係佢就即刻同我講，佢話：女 Sir 唔好意思啊，我先至聲明先，我未受浸嘅。咁我話：咁有乜問題啊？跟住佢話：我未受浸喎，咁有咩問題啫？佢話：我以前間教會我翻咗3年，我連團契帶首歌都唔得啊！我話：咁呢啲係其他教會嘅傳統啦，我話同聖經係冇衝突咁樣。咁你就好安樂。咁而家一路年紀，佢都係幫我帶住敬拜隊，好好嘅侍奉。咁所以你話我要提出一啲新思維嘅時候，其實對於個傳道人嚟講，如果佢本身唔係呢個體制，我嚟咗幾個月啫嘛，但係原來有啲好嘅領袖去 back up 咧，好似頭先 Otto 講係揸好遠，即係有一個執事願意出去聲，成件事就去得。如果嗰日全個執事會未信，梗係唔可以侍奉。可以講完嘅呢件事，成個 story 會唔同嘅。但係而家有個好嘅領袖，會幫我哋諗點樣去 packaging 包裝呢件事，就爭好遠。我哋嘅處境裏邊，即係都想 Otto 可以俾啲 tips 我哋。如果我哋真係可能喺現實中冇咁開通嘅領袖，或者喺呢我哋嘅環境裏面，有冇啲 tips 俾我哋有生存之道咧？冇咁開通嗰啲就算罷啦嚇。即係仲要喺個好重要嘅位置上面，咁啊唔係你走佢走噶啦，係咪啊？咁我諗如果擺喺教會嘅 context 咧，就我會先同啲牧者講啦，或者係傳道人講啦。當你喺一個好重要嘅位置上面，你有機會去教導、講道等等嘅時候，嗱，其實我覺得咧，咩嘅 form 都冇所謂嘅，咩嘅形態都冇所謂嘅，即係只要你嗰個群體接受咗呢種嘅形態，我先係管理嘅制度。譬如話係咪洗禮先至可以侍奉啊等等嗰堆嘢咧，其實即係你個群體嘅獨特嘅，咁所以都尊重彼此尊重啦，係咪？其實係好重要一樣嘢，喺今日呢個時代咧，係要雙向嘅溝通，或者叫做咧互動嘅教學，就唔係我講咗啦，我講道講咗預備咗10篇道都係講呢樣嘢噶啦，咁樣你咁講啫，人哋聽唔聽到咧？咁樣又或者人哋聽嘅時候係咪接受咧？因為你喺上面一言堂sorry 有咁個好世俗化嘅講法。但係有啲時候有啲講到真係喎，你只係講自己嘅嘢，根本就唔係講聖經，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聖經裏面嘅教導，你平時你有啲咩要推動，你咩文化上嘅改變，你喺平日同弟兄姊妹嘅相處、接觸、溝通嘅裏邊，甚至乎有啲牧者好似我哋想中意寫嘢嘅咁樣，即係但係呢個都係要，即係我會提醒嘅重要嘅咧係雙向，即係你要聆聽埋對方係喺乜嘢嘅處境先叫有效嘅教導。咁所以呢個係過去咧其中一啲嘅衝突出現嘅原因咧，就係我講咗啦咁樣，但係佢都唔信服唔聽咁樣。咁咧另外一種咧就係針對信徒啦，咁咧就係或者係長執啊等等。其實我哋就要即係先去睇重嘅，其實呢一個群體整體嘅需要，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作為individual個人啦，喺一個群體裏面咧，我睇嘅可能我出發點係好。但係咧，就局限咗喺我嘅經驗同我嘅需要，或者係我所接觸嘅群體嘅裏邊。但係如果教會係一個屬靈嘅群體，係牽涉好多種唔同嘅人嘅時候，
我哋都要諗多一步，即係其他階層或者新嚟嘅人，佢哋嘅需要係乜嘢呢？咁樣。咁因為過度嘅彈性同埋過度嘅即係規範咧，都係唔理想嘅。但係中間條線點樣擺咧，係冇人可以講到俾你聽嘅，因為係你哋個群體咧自己去定嘅。咁呢度我想即係提多一樣，就係嗰個嘅有一個領導概念咧，領導概念就係講緊 followership，即係跟隨者嘅種類咧。其中一種咧係太過擁有個 ownership 啦。咁以前咧，佢要話晒事，佢當咗呢度係佢間公司也好，當佢係佢屋企也好，總之佢係擁有咗呢個地方。但其實正面咁講咧，即係呢種嘅 ownership 就係佢嘅投入程度，佢好愛呢間教會，佢好想睇重教會所發生嘅嘢。咁如果你係咁樣嘅信徒嘅話咧，而你感覺其他人就算全部人都唔夠你愛教會咁樣，咁你要將你嘅愛咧就化為咧接納，而唔係咧只係提供自己嘅意見。咁你要接納呢個愛嘅群體，好似保羅嘅教導係有唔同嘅。咁如果作為牧者，即係你哋睇到啲 follower， 即係啲教會弟兄姊妹係咁衝擊你嘅時候咧，你換個角度講，你要欣賞佢咧，佢真係好愛呢間教會。不過要提醒彼此嘅提醒，欣賞之餘，你欣賞咗先啦。有啲情況咧，你唔欣賞佢唔會聽你講嘢噶嘛，係咪？即係欣賞咗之後，其實就要表達你愛呢間教會係好嘅，非常之感恩，神都好喜悅嘅。不過愛嘅方式呢，可能因為嘅人嘅唔同，你要佢感受同埋接收到先得噶嘛。咁所以即係因為呢個嘅唔同呢，請你去接納，呢個都係聖經嘅教導。同你唔同嘅人呢，其實唔代表佢好 evil 嘅，唔代表佢係唔愛教會嘅，唔愛神嘅，唔係嘅。咁你不如去聆聽同埋同對方溝通咗先啦。咁以至呢，即係我哋係可以呢摸到一條界線，中間落墨，點樣唔係過度嘅規範或者係過度嘅彈性咯。再一次提醒我哋呢個 tips 真係代溫去，即係喺個群體裏邊自己去點樣去面對唔同嘅聲音，開始去聆聽啦，去接受啦。喺你嘅環境裏邊啦，可能喺觀眾或者聽眾喺你哋嘅處境裏邊，都想挑戰下大家，可以消化下剛才所講嘅壞領袖嘅一啲嘅思想狹窄嘅地方啦。我都歡迎大家咧可以留言俾我哋之後咧可以再拆解點樣有生存之道，有唔同嘅出路。今日多謝 Otto 啦，多謝 Matthew 可以帶啲咁真實嘅例子同埋咁難解同我哋講盡咁多嘅壞領袖背後一啲嘅現象，以至我哋有啲生存之道。 Thank you， 多謝，拜拜。